好有書卷味。你真係有啲書嗰啲紙味啊！紙味其實香港區有咩特別咧？我真係香港區你係睇人性的弱點啊！當你咧無法改變世界嘅時候咧，唯有改變自己。你嗰本咧賣晒咗啊！係啊，你嗰本我本因為特價所以斷貨咗。即係我做特價，有時你忍唔住想買本要擺喺屋企喎，震下個牆咁樣就。成日都覺得咧自己會煮嘅。買咗你識煮先得，買翻唔識煮。人生總會跌下坡，用溫暖的雙手驅走這風波。人生總要奮鬥，幾番風雨繼續走。若是你要擁有，一切靠雙手。我哋嚟咗咧呢一個咧係KL 嘅 Convention Centre 喎，因為咧而家咧係做緊呢一個書展啊，係華人嘅書展嚟㗎。海外作家嚟嗰啲啊。係啦，其實咧佢今次呢一個 exhibition 咧係呢個書展啊，咁咧佢就請咗好多海外嘅作家咧嚟做交流喎，亦都有簽名會㗎。其實我哋第一次咧參與呢一個咧馬來西亞嘅書展，因為其實香港嘅書展咧係1年1次，咁你係好墟冚嘅。咁我哋就睇下咧呢一度馬來西亞書展咧究竟有咩分別啦喎。好話聽講好大喎，聽講。2個半一哦，日，哇，2個半喎，都唔係貴啦。都其實幾抵喎，全日㗎喎。咁玩全日可以啊。場好大㗎，睇嘢咪咯。好似唔知10萬平哇方咁犀利啊去買嘅好似係。其實啱啱買有超過60歲吧？有超過。有你冇後生咩？ 25歲60歲乜錢啊誒，陣間請飲茶。佢免費喎，你買飛啦嘛？如果係9日咧就係10蚊嘅。哦，9日，我知9日都嚟晒就10蚊。啊！嗱，2溝半就會有呢條手帶同埋呢本書俾你嘅。你睇下本書，好靚喎。係華啊，文啊。華文。咁其實咧，佢係有中文書籍啦，亦都有英文書籍，同埋咧係有除咗書籍之外咧，仲有好多譬如話動漫啊，都會有嘅喎。有個書卷係味，啊，真係好有書卷味。你真係有啲書嗰啲紙味啊！紙味係啊。啊，仲我估唔到啊，Hugo 係會有呢咁嘅興趣。佢帶我哋嚟睇書，文才佢話家睇。4-5個鐘嘅喎會，我真係好大喎呢度。你知唔知咧？呢度由 Hall 1去到 Hall 5嘅。Hall 1同 Hall 2咧係中文書籍嚟嘅，所以咧我哋咧揾中文書籍呢一度係大把俾你揀嘅。到第2個廳啫，嗰邊仲可以去嘅嗰邊。咁我哋可以行下。我見到下邊有嘢食添嘛，得一層，其實唔使離開呢度得。係。記得訂閱、like 同埋分享我哋嘅頻道俾大家啊！分遊，即係地區性分嘅中國，我呢度係香港區、台灣區、動漫區啱我哋喎。其實香港區有咩特別咧？我真係香港區你係睇人性的弱點啊！人性的弱點係香港出嘅咩？唔係。其實咧呢度咧就係香港出版社㗎，作家精係選啊，呢啊啲。全部都係香港出版社嘅。嗱，香港你做咩嘅咧？香港呢啲操盤大王啊，點樣買股票啊，實際嘅財富法則啊，咁樣咧。孫子兵法都有嘅，香港係最緊要嘅就係財富啊！係啦。財富收集。通常啲立體收藏卡都係台灣嘅喎。哦，但係呢個係中國嘅展館喎。哇，好精細啊！係喎，啲哇，淨精細係好喎立體啊！係啊，望落去好似係離遠睇真好真咁喎。係啊。中文圖書館，我想問好耐你呢個問題。中文即係其實依家咪呢啲呢個咯華文書，咁除咗呢個之外，平時冇中文嘅圖書館嘅。圖書館就冇啦，書局就有賣書。即係冇，即係圖書館冇中文書嘅喎，其實係咩咧？有冇㗎？我冇去過圖書館。我哋飽嘅秘密有從來冇去圖書係館。冇喺圖書館。由細到大。係啊。不過我懷疑可能會有少部分。由細到大睇中文書點嚟嘅？你啲書點嚟？買咯。哦。喂，引煙技術喎，8萬收入喎，煮馬六甲嘅菜喎。係啊。其實呢個啱。你蝦咪？啲錢一半嘅。呢啲煮大馬舌尖上的大馬喎。嗰啲嘢都唔啱我食㗎啦，整啲啊。嗱，呢個25個9，但係咧就買2送1，咁即係有3本嘅。你使唔使學先10溝就有3本。定係就喺出街食算數？我唔使學㗎啦，我差唔多拎起識煮㗎啦。真係。即係只不過係煮得靚唔靚嘅啫。O K 嘅，淨有個普通嘅煮嚟食嘅就。呢個大馬送嚟嘅，好有信心唔係港式係啊唔係港式嚟嘅。
良野糕點，呢啲千層糕啊，做但係呢啲其實難嘅喎。好難做㗎，獨層嚟蒸啊，知唔知啊？呢就好難。蒸6、7層啊，蒸6、7次啊。從短視頻到中視頻啊，開睇咩嚟嘅？都要睇睇佢有咩書，秘訣？睇下咩秘訣先。模仿呢個爆款內容係嘛？喂，呢啲有冇學習嘅空間啊？啲書，仲要教你點樣抖音電商呢啲喎。參考好我哋參考。喂，其實呢啲咩視頻拍攝、剪輯、運作，從小白到高手。你唔使睇啦，勁都唔係冇用嘅，其實呢啲書都有用嘅。69蚊一本啊！拍 blog 嘅其實都有用喎，講真。我覺得估唔到依家有呢啲咧一系列嘅書，因為中國咧好興咧直播帶貨。啱啦！佢連直播帶貨、抖音啊都有教你點做係。抖音創業之路嚟嘅呢個係。哦，犀利啊！有書教喎，原來。我去到邊咧都見呢本書，唔同嘅譯版，唔同嘅區域，唔同嘅國家。嚇，呢個原來係，人性有咁多弱點啊！個個都好中意譯呢本嘢喎。我即係佢係同一本書，不過係譯唔同嘅語言係嘛？其實我曾經中國大陸買過，但係都冇睇到。冇睇到。本書依家唔知喺邊度。根本而家咁忙都冇時間去睇啲書。因為咧人咧係要了解自己嘅弱點，先至可以咧挑戰嘅嘛。我要介紹呢本書俾你，轉轉。當你咧無法改變世界嘅時候咧，唯有改變自己。戶外直播。我们还是不去学习，也不听来听讲座。啊，哦，那么。森美嘅書咧，竟然可以喺呢度揾到。呢個係真係好港式嘅森美啫，港式嘅出名嘅 DJ。係啊，香港嘅 DJ 嚟嘅。後來咧就係又做電視主持啊咁樣啦，咁又出書啊。你知邊個森美啊？森美小我儀，知啊，你知啊？知啊。平時同幾個靚女一齊做。啊，係啱。鼎爺廚房啊，鼎爺出埋書添喎。係喎，睇下其實佢係咪真係識煮嘅咧？你真係識真係識煮㗎你有冇睇過節目咩？我有睇節目嘅，做到好似佢同阿層層咁，肥媽，佢同我諗住阿肥媽打交煮好犀利啊！佢嘅。同阿肥媽煮兩個。佢煮咗好耐㗎啦，佢煮餸。你知唔知嗰陣時咧，佢話啦，佢咪做龍虎武師啊咁樣哦嘅。係咁當其時咧，佢嗰個片場咧有人要煮餸，佢覺得佢煮唔好食，佢自己煮。哦佢就話：誒、你俾我煮啦！咁佢真係煮幾廿個人一齊食㗎。嗱，如果係香港嘅書展咧，呢一類型嘅去旅行嘅書籍咧，係好多人圍住落去㗎。即係譬如話東京啊、紐約啊、大阪啊呢啲咧，係好多人咧就買呢啲咁嘅攻略咧，就係講話去邊度食嘢啊。我哋以前都有買，係啊，我哋試過去有一次買係曼谷喎。但係自從有互聯網之後，我哋都冇買。啱啦，係啊，啲書擺低晒。呢一個喺香港係非常受歡迎嘅。呢個係咩？係我細細嗰時就睇嘅書嚟嘅。哦誒呢個衛斯理啊嘛。我都係細細個。你有冇睇啊有。老媽係我睇到好多啊！呢度第一本睇，我第一本睇就老媽呢本。係真係㗎。你都有睇咗好多啊？睇到好多喎，但我冇睇晒啦。但係唔知換頭記好似冇睇啊，紅月亮有睇過，我記得。有睇過地底奇人有睇過，睇過。老貓有睇過，都睇好似我呢度。佢細個成日睇呢啲書㗎。啊，不死我有睇過，不死我都有睇嘅。不死人。到你都有睇啲書啊？犀利喎！衛斯理好細個就已經睇㗎喺啦。衛斯理多人睇㗎。不死你好睇嘅，係啊，係幾好睇嘅。但係依家咁細本，以前好大本嘅喎。係咯。咁細本嘅以前咧，冇咁靚嘅包裝嗰啲。作者倪匡，倪匡啊，倪匡又係應該係老咗多啦。好犀利㗎。先巴佢除咗書之外咧，其實有動漫區。全部都係動漫區嚟嘅。手指指，呢支 Harry Potter 嘅棍咧，我哋屋企唔知邊去旅行咧。我哋屋企有一支，呢個好似去80扣，英國嘅邊度旅行？係啊，真係喺嗰度買翻翻嚟。後生幾時輪到我哋？後生勁！呢段時間就係最老。點解你哋喺度溝女？好難買到啲香港書，係。台灣書，你有入口呢，但係貴啲，所以呢個時候咧，儲埋
埋儲埋。我哋嚟咗馬來西亞咧，唯一買最多就係呢種書，係就係練習簿啦即。係細路仔嘅嗰啲練習書、嗰啲考試嗰啲。嗰時買好多俾阿哥㗎。俾阿哥，阿哥做好多嘅。咁其實咧，咧但係阿細佬而家讀書唔使呢啲嘅咩？係喎，我就覺得好奇怪，佢完全係唔需要有書嘅喎。咁啊，原來咧頭先 Hugo 講咧，喺馬來西亞咧，而家咧教書都係唔會用 textbook 㗎，就會用呢啲練習簿俾啲細路仔做嘅。知嘛？兩佢有啲俾錢嘅區域㗎，呢啲同每一個關好似海關咁樣，俾錢好犀利！嘅區域。我就見到我咁多俾錢咁多陣容。係喎，佢一買咗咧，佢就喺度找數。咁你找數呢個區咧，就去下一個區。係啦，因為我哋頭先去行咗 Hall One 同 Hall Two 都係中文嘅書籍啦，咁而家我哋進入咗 Hall Three 就係呢個英文嘅書籍嘅，喂，佢好多 headphone 呢度，睇先。先嘛，我哋買兩個 headphone 俾我哋嘅員工啊，俾我哋嘅字幕組同事係啦，等佢哋唔使咁辛苦啦，做字幕嘅時候。聽到好啲啊！係啊，原來呢度都有一啲電子用品啊，好多喎呢度，我哋一齊去睇下啦。應該都好啦，呢個真係好用喎。係咯。佢會唔會好大隻耳仔擺落去？我就見到呢度會唔會好大隻？你咁講。我而家喺度戴緊啦，喺度戴呢那裡面有給你換咯。這個是我哋有師弟師弟投訴嘅 headphone 就係壞。哦。啊，你可以換。哦，可以。因為你依家係特價嚟，呢個價錢啊。特價原價109嘅，而家差唔多50%。可以，我哋要一個黑色嘅。黑色啊，如果係 thank 嘅。 you 之後 thank you。係 warranty 咯，1年嘅，嗰個律師收住，合收住。因為你有咩事去我哋嘅 Popular Store，咩 Popular Store 都得， OK 可以換咯。好，thank you。得唔得啊？我都要買抵喎，半嚿。邊嚟嗰個男人嗱，個係啊， 50幾蚊啊？五啊，原本百幾蚊嘅，即係你要再換㗎。唔係，我以為佢睇呢個喺半好貪心啊，貪心。寫嘅有時可以填色啊，或者咩 Hugo 準備總之有出書喎。有市場就可以做噶啦。咁你但係唔好教壞下一代喎。哎呀，我會盡量噶啦。真係你唔好為咗揾錢而教壞咗下一代，咁馬來西亞就靠晒你嘅。好。嗌少少嘢食先。啊，都幾靚喎，見三文治。好啦。試下雖然呢度咧係呢個叫會展嘅 food court，係。但係三文治幾好做喎。係啊，我吞拿魚三文治。呢個係哎，面好正啊，正添啊！好香啊，好香。炒到好香呢。個咩麵？炒麵。佢呢個炒麵，但係我呢個咖喱麵真係好食喎。呢個咖喱麵，我呢個大碗我用啲 Fanta 入邊嚟嘅喎。嘢飲貴啲，嘢飲仲貴嘢食，嘢飲12蚊，嘢食9蚊。係喎，真係。其實都一般，我呢個12蚊，你出邊沙巴係大杯啦，或者係有啲其他嘅咖啡都係。冇啦，佢呢個喺入邊你唔使走出去嘛，方便嘛。係咯。先啊！哇！原子筆嘅遊戲，佢試下咁樣咧，佢支筆有幾滑，可以好滑好 smooth。係喎。啊，佢呢一個有咩用？有咩用？真係好滑嘅咩？对，是真的是很滑，而且是快干的。好滑同埋快乾嘅喎。对，佢會好有咩用途啊？唔係啊，即係你寫字嘅時候啊，你寫字嘅時候你覺得好滑㗎。哦，即係個筆頭嗰度滑。你要揸實實啊，唔係線手啊！滑到線手。你好，過嚟書展行街係咪？係啊，我哋又得閒又嚟過嚟啦。係啊，多謝你，多謝你。攞禮物俾你先。你又行下。哇！點稱呼啊？阿 Auntie 啊哦，我係阿 Lily Auntie。 ？Lily 啊，你好。送呢個啲 straw 俾你嘅。呢個環保嘅。飲管。哦，係啊，送俾你。你嘅粉絲都係知識分子嚟，係喎。都會嚟睇書嘅。係啊，阿吉隆坡騎士啊，佢都係 channel，佢都有拍 YouTube 嘅。大家 subscribe 佢嘅 channel 先我 subscribe 咗啦。係啊。佢應該揸電單車，我未得閒睇下先。佢應該揸電單車周圍去撩啊！我見到佢辛苦無村嗰啲咁樣。你幾時開翻個 channel 啊？開咗啦。我細路仔畫油畫嗰啲啊。你出呢啲書係有啲咩？你咪話啲咁都以28。以前平日咧都多1倍嘅。呢個旁邊可能係。係喎，所以你都唔好話講少人喎。你唔好話嗰啲咩。其實我哋早咗喎先。沙漠啊嗰啲咧。係啦。我冇咁講過。係啊。呢全部都成功人士嘅自傳，係時候出一本啊，Hugo 嚟。你嗰本咧賣晒咗啊？係啊，你嗰本。我本因為特價所以斷貨咗。即係我做特價。我唔係派㗎，我係特價啫。知唔知你係買啲書逼你仔睇書先？唔係，即係我覺得咧，就算佢睇咩書都好，咁點樣多多少少咧都會有一啲得着嘅，所以我哋就買啲書俾佢擺喺佢面前，同埋呢啲咧比較啲故事書啊，又打打殺殺嗰啲佢最中意啊，所以我就買俾佢睇啦。佢而家都有睇嘅。我嫲嫲嗰邊咧睇緊啲湯水篇啊。哦。
你想抄襲下人哋點樣煮飯？望下呢啲色香味美，樣樣齊，咪咯，係啊都，幾靚喎，佢啲印刷唔錯喎，呢種文字。影出嚟啦，影出好靚。點嘅彩青味，都幾精美嘅其實。有時你忍唔住想買本要擺喺屋企喎，係啊嚇震下個牆咁樣就。成日都覺得咧自己會煮嘅。你買咗你識煮先得，買翻唔識煮。我哋而家睇個圖，我都已經差唔多知道。知道點煮啊？係啊係啊，所以我睇個圖唔使睇字㗎。係嘛我已經咁你話你印書過幾慘咧咁樣啫？咪有好多好似我咁真係唔識煮啊嘛！就算你即係要一個 step 一個 step 啊，你應該要點樣醃嘢啊咁樣咯。要下下要計份量啊嘛。我哋呢啲正式求其啊嘛嘅，唔係求其，已經知道個份量㗎啦。拎咗落幾多幾多幾多，少少就係嗰少少啦。唔使攞羹㗎啦已經。點解你哋兩個一齊着佢黃色衫都哋叫話咁要？大街就得啦。哦，因為我剪頭髮咁靚仔啊佢！出街剪頭髮同埋食埋飯添。好啦，唔好理佢啦，等佢休息下啦。咁即係咁你即係要呢一款啦你估唔到你咁靚嚇。嘅，係啦，即係喺入邊咧凍到死，跟住行出嚟咧，原來已經可以望到雙子塔噶係咪公咯。園嚟㗎？哦其實咧呢度就 KLCC 公園，佢係連接住呢個會展中心啊！你睇。哦，係喎，好大啊！你睇下。其實我都唔知道，原來烏麻同埋呢個公園同埋呢個雙子塔咧，即係圍咗一個圈，原來係一個全部咧圈其實圍咗呢個公園裏邊。係喎，真係喎。係啊。咁我哋去公園度行下啦，凍得就係邊冷好啊！哇，凍咗幾個鐘嘅。你好溫暖啊！我覺得 KL 咧啲樹木好靚，你睇下。係啊，真係啊，好青綠啊！佢係維修㗎，好舒服。係啊，淨佢係覺得成都城公園啊，呢個係。本來仲係凍冰冰嘅手。啊，咪估唔到望得成座雙子塔喺度，望得咁近啊！係好靚啊！係啊，呢個就係城中啊城中城公園啊。啊，好大個呢個公園都啊，係喎。雙子塔中間條橋㗎，好似係上得去嘅，嗰邊上得去嘅，我哋可以去問下喎。好天然嗰啲環境。我終於明白咩點解叫城中城公園，佢咧直情咧係好似係城中入邊綠化嘅地方。佢呢棵樹同嗰棵樹可以連接埋中間嘅喎。同埋你哋行緊嗰條路好舒服嘅，你發覺係啊，係緩跑徑嚟嘅，真係。佢啊唔係線啊啊，同埋好遠啊，好行啊。啲跑步路嚟呢啲啊，跑步嘅路緩跑徑啊！跑步徑啊，一把遮咁買遮啦，係係啊，馬來西亞啲樹好靚嘅，你有冇發覺？係因為日日都有落雨嘛，啊呢，所以佢水分好足啊。係啊夠水分啲樹靚好多㗎，所以你話馬來西亞落唔落後咧，媽想問你。唔落口，都好多人話先馬來西亞好落後，住樹啦，住樹屋啦，係。住同埋即係就住嗰啲木屋啊，同埋住嗰啲高腳屋啊。佢哋覺得就馬騮啊咁樣嗰啲啊。其實好難怪嘅，因為旅遊局咧就將沙巴嗰啲高腳屋啊、馬騮啊、猿猴啊咁樣嚟做廣告啊，就話啊嚟馬來西亞玩啦，咁所以啲人就會有感覺嚇係咪真係住喺樹上嘅咧咁樣咯。又嗰陣時係嘅太耐嘅時間啦，而家係新嘅一代，樣樣都應該係變化好靚咁你香港人啊！覺得吉隆坡係咪都好先進嚟嘅？覺得好先進啊！初未嚟之前覺得咧都係好似好舊式咯，好似有啲鄉下咁嘅地方。而家你過到嚟咧，覺得原來好文明啊！好現代化啊！好現代化，好好文靚。明呢個字都好似貶低人咁，突然間好似人哋。好文明真係好靚咯！唔知點解你睇嗰啲玻璃屋嘅商業大廈係咧，啊一啲都唔差得過香港中環嗰啲嚟。因為其實佢呢度係屬於中環區，即係吉隆坡嘅中環區，所以變咗你會見到金融中心啊，咁所以你會見到咧全部都係商業大廈、酒店啊咁樣啦。係啊，好多各式形式嘅咧，啲大廈好靚，建築都唔錯，好靚。舒服呢度啊！舒服到我要上鏡，如果我都唔想上鏡唔，錯啊！都好正啊呢度。真係全世界人就係翻緊工，散係我哋喺度拍拖咁好似，呢喺你散步啊！個幾爽皮嘅，非常爽皮。係啊真係。所以其實咧，有時咧，你得閒嘅時候，你又唔使翻工咧，你係星期一至五嚟行咧，反而仲更加好。其實呢啲屋幾靚喎，如果咁講你睇下，係喎，嗰啲屋咧又望住 KL 側直邊情係市中嘅心。市中心，跟住又喺嗰個公園隔離，又有個花園，即係似下拎住烏麻嗰度咁咯，係嘛？佢個公園好大嘅，嗱呢個就係佢嘅公園房。我哋攞車帶食個糖水好冇？好啦，我哋食糖水啦。有一間咧百年老字號嘅芝麻糊，係。叫做紅寶石，喺度附近嚟嘅。好啊，嫲嫲話好耐冇食嗰個芝麻糊啊。好耐冇食啦。記得訂閱同埋 like 我哋嘅 channel啊！